今日我嚟到呢個雲南嘅高麗貢山嚟徒步，咁咧就呢個好大自然嘅地方，好大自然嘅地方。大約我哋今日要走6個鐘頭，咁沿途咧我哋有專業導遊同埋攝影師咧係介紹下呢個山嘅植物啊、動物啊咁樣。咁啊落雨見到啦，都有啲景異嘅。希望我一陣間再拍好多好嘢俾大家睇。阿姨啊嚇，慢慢地嚼。约口，哎，回来啦，森哥，千佑姐，梦瑶，太快了，你看被他带走了，我就赶跑了。新嘅石蛙，野生嘅石蛙，野生嘅石蛙，野生嘅。原本6個半鐘頭嘅路，我哋3個半鐘頭咧就搞掂咗。啲高手啊，成身濕晒，咁啊烤下火，烤下排骨，燒下烤，燒下肉 ，OK。哇，兄弟啲山豬肉啊靚到啊，好食到啊，真係，哇，好食到好，真係我朋友啊，呢啲真係好好食啊，山豬肉啊，哇烤。好啦，頭燒完烤，再先嚟個農家樂啦，啊，雞蛋個雞湯，哇，最新鮮個筍，最山野嘅竹筍，山野菜，哇！唉，山中雲霧啊，似仙境啊，神仙嘅夜景。呢啲咧，頭先咧喺山上摘嘅菇，雞冠菇、黃油菇，冇得頂。土雞蛋、豆苗啱啱摘嘅，靚到啊！真係呢度嘅筍、土雞、烏龜菌湯，哇！去邊度揾啊？呢個全部係山野嘅，山野嗱家自己嘅，冇得傾。行完山，燒完烤，再農家樂，梗要泡個溫泉啦，係咪？OK。